我哋嚟今日又係啲剩翻嘅嘢處理下佢咧，好冇？嗱，一個剪片。OK， 我哋有啲咩剩翻咧？係咪應該剪咗佢咧？就係呢隻咁嘅。賣剩蔗香蕉，噔噔噔噔。如果咧呢啲咁嘅夏天你唔食咗佢咧，佢就將會喺你個廚房度咧，一天一天的醜怪。OK， 剪住個底先嚇，好正啊！我屋企嗰啲 gear 咧用10幾年嘅，呢個咁嘅烹10年啦。呢塊嘢係新啲，因為佢幾好用嘅。我用完一塊又一塊，呢塊係第3塊嚟嘅。嗰啲咩美國嗰啲壓咗啲咧，佢唔發毛啦，同埋好易清洗啦，又頂得住。即係當然你要斬雞咧，就其實佢捱到嘅。咁但係我已經決定唔斬雞嘅，但係我成個廚房都係揦揦架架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廚房裏邊有啲咩先。哇！剩翻啲番薯，咦？點解用番薯好似俾人食咗咁啊 ？Anyway， 有啲番薯剩翻嚇，咁就點啊？連唔連皮懟落去咧？係咪連皮營養豐富啲咧？反正都蒸熟晒，我又覺得增加啲質感啦。你啦，就我哋嚟攞手搞掂佢啦。你等等先嚇，即係冚埋啲唔用嘅嘢咧，就擠咗喺個廚房度嘛，即係擠喺啲雪櫃嘛。夏天啊，夏天啲嘢好容易發毛。OK， 咁其實有個架撐嘅，等我一陣。呢個架撐好貴要。哎呀，睇下俾人掉未先。都俾人掉咗喎。等等先，幫個架撐先。即係最近屋企有條友嗰個執廚房，執完啲嘢就乖乖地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壓嘢神器。有啲 leftover 係啲咩嚟咧？可能煮咗啊，又唔係好想用佢嗰個原生嗰個方法嚟食啊。嚟啦！真係有時間同你哋嗲下都幾好，係咪？整蛋糕啊，係啊，有乜好整啊？爽啊！我就覺得如果你純粹攞番薯整蛋糕咧，好似即係好實啊！因為落咗隻香蕉咧，就 soft 啲啊！我哋研究呢個食譜，即係大約係咁上下整啊，唔使鋪啲咩嘅。係總之要鋪嘢啊，要搞嘢啊，要好靚仔咁嗰啲咧，已經最近唔中意用呢個做法，中意用啲即係簡單到咧，洗都唔使點洗。好啊！1、2，你落3隻蛋好冇？3隻蛋，其實就要落 yogurt 嘅。好，嚟啦！係1隻蛋，2隻蛋。呢隻蛋都幾靚。3隻蛋，喂，先，等先，我 preheat 咗個 oven 㗎啦，我 preheat 咗個 oven 去到最高350度，好，一個好 messy 嘅 way 去整。
蛋糕咁樣咯。哇！你仲見到咧嗰啲番薯啲根喺度，哇！真係呢條友係咪亂叉嚟嘅？我亂叉嚟又點啊？你咁唔中意，你自己揾本曲 book 慢慢睇啊！嗰啲阿太又着到靚靚，戴埋鑽石戒指，埋鑽石戒指嚟做曲須啊！我唔係啊！我係想大家咧唔好停留喺個廚房度太耐咁解啫，即係除非我有個 open kitchen 啦，但係有個 open kitchen 咧，我都要企啊嘛。我係中意哇，即係唔係諗起想食啊，有陣時大佬啊，諗起想食你買到嘅咩？係咪先？要落街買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可能屋企咧就係成日有一啲咧，你會用嘅嘢，你會食嘅嘢。嗱，我3隻蛋已經係融和了，好啦，整個呢個 yogurt 啦，呢個 yogurt 就比較濕啲嘅，有啲人話佢唔中意食喎，咁你可以落其他嘅。呢個 yogurt 係冇乜糖，應該係冇糖嗰隻嚟嘅，1斤。2斤嗱，通常落 yogurt 咧，去整蛋糕咧，個蛋糕會軟熟啲。好，試下，我大約嗱呢度咁樣目測啦，你唔係實驗室嚟啊，即係目測，你覺得你用幾多粉咪幾多粉咯，通常都係1杯至1杯半到啦。呢度又有條蕉，又有嚿有嚿嗰啲咁嘅番薯咁樣，鬼中味。咁點啊？係咪唔使落糖啊？我想話俾你聽，係啊，唔使落糖啊！唔好問我點解，即係你中意落糖咪落糖咯，我唔落糖嘅，因為個番薯又甜，跟住嗰條蕉又甜，咁仲落糖嚟做乜咧？有時做人嘅嘢咪即係嘗試下啊嘛！如果唔係，你區幾廿個寒薯你就香啦，你都未試過 make sense 噶嘛，啲嘢又唔會有毒，咪試下咯。OK，我覺得佢唔使話好均勻噶啦。咁你呢度咧要落啲乜嘢咧？我好中意落朱古力粉，我嘅摯愛。Cinnamon powder， 我嘅摯愛，不過唔好落太多，乜搶味。可以啊，目測得㗎啦，你 feel good 咯，你唔好丁屎咁落咯。但係咧，我有個 recipe 成日想試嘅，就係落一啲少少鹽，係會得意啲嘅，少少得啦。撈下佢，咁跟住我哋就落粉啦。落啲油嘅，其實落啲油，我冇用牛油啊，用翻啲少少 olive oil， 目測啦，目測係咁上下啦。其實有啲甜品酒，即係有啲甜品酒啊，係提味提得好正。我睇下我今日有冇先，你都要買翻啲甜品酒，因為好耐冇焗蛋糕，因為落埋甜品酒咧係香好多啊，就唔係落味精喎嚇，落啲甜品酒係好唔同嘅。等等我揾下有冇先。甜品酒有冇咧？如果冇咧，我就知道我要落咩啦。
之靚嘅甜品酒，so good。咁佢味咧，如果係咁咧，我有番薯嚟夾同夾咧，我有隻甜品酒嘅，睇下。炒嘢之中啊，呢支啊，唉，真係抹佢，就係Malibu。其實就如果係其他嗰啲濃啲嘅，我會覺得好啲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嗱呢個味啊好勁嘅，小小都搞掂味啊，有目測啦，有目測少少咁啦 ，splash of it。OK， 好勁喎啲味。嚟啊！有 moisture 啊 ，OK， 可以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個麵粉啦，睇下會唔會甩碌先。我計印象中我有麵粉嘅，有麵粉同埋要落咩咧？有麵粉都可以嘅，因為一劈都明白咯。咩嚟嘅 ？baking soda 落少少，但係我唔好中意 baking soda 啊嘛。等等，我係諗住落一樣嘢嘅，係要落一啲。OK， 我係要落都要俾大家睇下。我拎開攤嘢先，落麵粉啦，乜生麵粉都得啦，唔使你去高溫低溫。呢個好緊要，成件事嘅靈魂就係落呢啲麥皮啦，我哋叫呢啲叫 oak 啊 ，rolled oak。OK， 好啦，要落嘅。點解？因為我試過個 recipe 咯，好撚好味。哎呀，好鬼死香啊 ！OK， 點搞咧？講開啲嘢先嚇。好撚香㗎呢個，我哋落粉一杯，杯半，目測，係啦，杯半。OK， 呢個 oak 咧，哇真係〜買得過又好食，又香，正啊！又唔測嚟，一杯呢個係咩杯啊？呢個就細啲嘅，呢個1/3杯，1/3，2/3，3/3即係一杯。快啲消化佢咯，即係屋企，啲細路仔要翻工噶嘛，可能佢真係醒唔起。哎呀，媽咪，原來咧我有呢啲嘢㗎，死啦，擠咗喺度啊！廚房又熱喎。By the time 佢知道有呢樣嘢留喺度嘅時候，都生晒蟲啦。咁係咪應該啲細路仔咧唔喺度嘅時候，咁啊冇乜人嘅時候咧，就幫佢消化咯，啱唔啱？好似有個刮整蛋糕啊！幾靚仔先啊 ！OK， 嚟。翻入去先，好似唔係幾濕潤，唔夠水。你可以加奶嘅，
咁我屋企冇奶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度一劈嘅，好實嘅，要加啲唔得啦，目測啦，你睇到佢實滴滴做咗出嚟嘅一撇嘢咁啊。好啦，拉咗啲粉咧，麻麻地，俾少少時間。好，加少少凍水，目測啊。好，加水其實就冇咁香嘅，因為加奶咧，佢滑啲又香啲嘅。咁你自己睇路咯，你有奶梗係加奶啦，咁啊。好，好啲啦，係嘛？個 texture 係咪好啲啊？跑好多咧，唔使咁結咧。OK， 你話你中意落 raisins 啊，落 blueberry 啊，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，有你咪落咯，冇佢都好好食。但係我咁啱真係有啲 blueberry 喎，落咗落去咧，好似點講咧，有啲 bullet 啊，有啲顏色啊。喂，都幾好喎！好，落晒，整翻入多，落加鹽。Frozen 又得 ，fresh 嘅都得。我其實中意食 frozen 嘅 blueberry， 我覺得甜酸度比較清晰啲。新鮮嘅唔係唔好，但係新鮮好多時買到翻嚟咧，好快佢就發㗎啦，唔識搞。唔係，如果有得揀，我都係食 frozen 嘅 blueberry 好似好食啲。嗱，你睇下，好似 bullet 咁樣，爆出血啊咁，哇，好恐怖！你唔啱我。係，奶都奶啦，搞掂啦，嘿，搞掂，好啦，冚佢先，有啲厚，好，可以啊，半個鐘。面頭未得嘅，好 brown 下佢先。我就係啦 ，cover 咗佢嚟整 brown 多陣先嚇。好，似乎我個蛋糕得啦。係咪好靚仔？非常靚仔。冇得啊！冇嘢嘅，啲鬼佬成日咧就落翻啲嗰啲叫乜鬼啊糖粉啊，咁佢一定係靚嘅。咁你就會串我啦，喂，你大佬成個 pan 咁，我話係啊 ，so what 係成個 pan 咁。嗱，不過真係小心啊！呢啲病位好辣嘅，即係辣親大家啲肌膚又冇鬼位啊，係咪先？熟㗎啦，呢啲已經係我 brown brown 地，佢頭先做咗個底嗰度，得㗎啦。你收拾下個廚房先，好靚㗎。係咪好得啊？我想切俾大家睇下，我洗嘢先。
仔嘅嚟㗎啦，你睇咩㗎啦？你可以用紙嘅，即係用嗰啲 baking sheets 咧，剪個底，係咪會好啲啊？我話知你，睇下佢有幾肉酸先，我又唔好覺得。哇，好 moist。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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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凍啲成個撻彈咗出嚟嘅，睇下有幾靚仔先，好似幾靚仔。靚仔啊呢個！係咪啊？都 OK 啊嘛，靚仔啊，可以的，是可以的，是好吃的唄，不錯誒。番薯嚟嘅，佢唔係好甜，接近係唔夠甜。如果係咁情況咧，唔夠甜啦，咁唔係奶咗嘅，加翻啲蜜糖落去咯。我想唔想加蜜糖？我就唔係好想，我未試過食到一啲咁嘅糕，唔甜咯，好薄嘅，唔太甜，我寧願咁。下次呢個。